其實咧，頭先安德魯俾咗你個 message 入嚟呢度噶，咁我哋又擔心你水未沖晒嚟咯。哦，緣分未到，唔代表以後見唔到嘅。應該係地圖坐標。安德魯先生話：如果你哋運到呢度，交俾你。安德魯會唔會未到啊？一係我出去揾下佢，扶一扶佢入嚟啊！甜甜啊甜，你叫鳳姐咩？確係啊甜，可惜個店名呢欠自然，鳳與龍鳳配真係笑話，應該嗎我結鳳啊戀，今日龍鳳殿擺下龍鳳宴，兩家只係龍鳳配，好啱線。係，多謝各位，多謝。奶奶，你講完寶刀未啦？我聽出耳油。誒，大家俾面啦！誒，話時話，琴日啲行程太緊湊啦，我想今日咧放門落嚟，休閒慢活。你哋知唔知啊？呢間大龍鳳茶樓咧係70年代開業㗎，你嫲嫲嗰陣時就係同安德魯喺度識㗎。呢啲咁懷舊、咁傳統嘅茶樓咧，而家已經好難揾㗎啦。有粵曲廳，可以邊聽邊彈。其實佢哋啲點心咧都好傳統。呢個雞球大包咧，我哋以前細嗰陣時咧，成個大包，全家人分㗎啦。而家我哋又分，嚟。好。嚟。Ashley，點啊？個叉燒包好食。喂，講咗半日雞球大包啊，叉燒包，琴日醉咗啊，而家都未醒啊！哎呀 ，Ashley 呢啲叫做酒不醉人人自醉啊！即係點啊？即係同我一樣咯，愛情來了。冇啊，嫲嫲唔好亂講。真係㗎？我要去 toilet。喂，佢喺嗰邊啊！係喎。古古怪怪。哇！呢度咧就係我想帶你嚟嘅東望洋燈塔啦。啊，聽講呢個燈塔歷史都好悠久喎。係啊，由05年開始咧，呢度咧你已經列入澳門歷史城區。嗱，連埋呢個聖母雪地殿教堂啦、東望洋炮台啦，係世界文化遺產嚟㗎。喺度仲可以睇到成個澳門半島，我哋一家人好悠閒咁喺度睇靚風景，你話幾開心咧嚇？我過去嗰邊睇下有乜嘢嚇。唉，你兩母女啊，每次傾偈就得個2、3句，喺個心境咁平和、咁靚嘅風景之下，好心你哋傾多幾句啦。你要多啲關心你媽咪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呢度啲風景都幾靚啦。冇介紹錯咧。
Ashley 過嚟啊，行上去，上多級，俾手我，再上去，拉我上去，用力拉。嚟啦！我咧，其實想同你講咧，拉個人落嚟好容易，但係要拉個人上去係好用力，好難嘅。媽咪一直都對你好嚴，係驚你遇到唔好嘅人，俾人拉咗落嚟，所以先過分保護你。但係而家我諗通㗎啦，你大啦。以後你自己做決定。如果有人向你伸手，你自己去評估同埋決定接唔接呢對手。Sorry， 媽咪，我成日都淨係識諗自己，都唔記得關心你。但我知你為咗我犧牲咗好多好多。以後有咩我攤出嚟講啊，你都要係咁。That's all I want。以後你隨時伸隻手出嚟，我都一定會捉住你。澳門國際煙花比賽匯演咧已經舉辦咗好多年㗎啦，世界最頂級嘅煙花公司都會嚟參加嘅。而且每一晚嘅主題咧都唔同㗎。係啊，你哋兩個咁中意熱鬧，一定會睇到好開心啫。係啊。阿奶奶，我哋聽日翻去㗎咯喎，你仲諗住約安德魯啊？唉，都係嗰句啦，一切隨緣。我諗阿 Ashley 知道我講咩㗎嗬？嚇？點解我會知啊？因為我挑通眼眉啦，咩都睇到晒。緣分要嚟嘅時候咧，就算你去到邊度，都會遇到佢，擋都擋唔住嘅，係咪？誒，夠鐘放煙花啦！哇，靚啊！嫲嫲咁信佢同安德魯可以喺人海裏邊揾到對方，到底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命中注定呢？或者呢個世界真係會講緣分？媽咪啊，其實我哋係咪應該尊重翻嫲嫲，冇攞佢部電話嚟約安德魯啊？但係而家真係好多網騙㗎，我始終都唔放心。呢間永樂戲院都好特別，咁多年都 keep 得咁靚。你睇啲凳同埋舞台都懷舊啊！呢度咧除咗做電影，仲有做大戲㗎。等等，你係邊個啊？
我就係你哋要揾嘅安德魯。我想試。